今日咧我婆婆就嚟咗屋企啦，咁我話咧我今日要拍片，所以咧就叫佢咧唔好入嗰間房嘅。咁今日咧咁我就要教大家點樣整 slime 啦。咁材料好簡單嘅咋，有個刀啦，搞飯啦，呢個牙膏啦，上少少嘅茶花水。首先咧，我哋加少少牙膏落去啦。咁你用咩牌子嘅牙膏都冇問題嘅。咁我用咗呢個黑人牙膏。咁我哋唔好加咁多先啦，因為我係唔知成唔成功㗎啦。我唔知我整係唔成功嗰啲嚟嘅。咁我就加少少先啦。然後咧，撈勻佢。而家大家同你講啲，就係加洗面膏，唔加都得嘅，但我覺得加會好啲，所以咁我就加個喺韓國買㗎啦，咁咧就加少少得嘅，加2-3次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繼續撈勻啦。咁我哋加多少少嘅呢個，加多少少嘅牙膏。咁你中意可以加水又得，唔加水又得嘅。唔加水咧就乾身啲啦。咁我就覺得唔加水都 OK 嘅，因為已經有洗面乳啦。即係如果你冇屋企冇嗰啲即係洗面嗰啲咧，咁咧就加水啦。咁咧你已經搞到勻勻晒啲材料嘅話咧，就加少少茶花水落去啦。所以我哋加少少。死啦！我加得太多爬山水啦，失敗咯好似。唔緊要，我哋加多少少嘅洗面乳啦。嗱，我哋只要唔好氣人哋咧，我覺得呢個 slime 應該整得出嚟。我之前有一部機咧，嗰陣，因為我之前咧整咗好多次 slime 咧都成功。我唔相信今次唔得咯，即係整牙膏 slime，因為我點解今日我咧會提議整牙膏 slime，因為我屋企已經冇晒白膠漿，所以就只好牙膏 slime。其實我有上網睇人整過嘅，即係之前咧都整得冇問題嘅。咁咧我就諗住咧，咁咧諗下乜嘢好加咧？咁我就咧諗到整牙膏 slime，但係睇嚟今次個牙膏 slime 唔晒，應該要加少少生粉，但我唔記得加生粉，我冇買，冇買。咁睇嚟，我睇下我廚房有冇先，大家對唔住，濕嘅一陣。咁咧對唔住下，咁嘥咗你哋好嘅時間，咁好快拎完之後，好，拜拜。
好彩今日我婆婆帶咗我嘅。我上次我記得我咧係我話俾你聽，我煮嘢食煮得太多，唔記得加生粉喺度咧，帶一盒俾我，即係佢之前有過嘅，會結嘅，結咗已經。同埋我玩生粉揾到我個台面都係，所以啲生粉先冇晒啫。我阿婆講，反正我啲生粉係因為我琴日煮嘢食用得太多，所以就冇。再加多啲生粉等佢食，因為牙膏通常都有啲有限，咧就咁多啦落。你中意落幾多都得嘅，睇下你食唔食嘅啫。要攞好辣，所以我哋加咗少少啫。茶沙水，加咗少少茶沙水，咁多先啦。攞成片硼砂水，咗落我啲皮膚度。記住啊，硼砂水唔食唔得嘅，同埋咧唔好就咁攞佢。唔好食啊嚇！記住啲硼砂水唔可以食到嘅。你加啲小梳打都得嘅，好梳打。生粉我就係冇晒啦，用晒啲頭好大嘅生粉啦，已經差唔多。咦，得㗎咯喎，係差唔多得㗎咯喎，咁我哋咧就係成功啦，出乎意外係可以成功咯，唔知點解。咁咧可能要加多啲硼砂水，要加嘅算咯，可能啊。我加少少木沙啦，係粉紅色嘅。有啲粒粒好似個我想整翻好似嗰個 pineapple slime 咁樣，加陣啊！我加少少鹽料落去有冇咧？鹽到啦。呢個其實顏料嚟㗎，唔係 lotion 嚟㗎，係黃色嘅顏料。我將黃色嘅顏料倒咗落呢個。哇！你睇我上堂係容易啲。好，再加多少少硼砂水就得啦。好，再加多少少硼砂水就形成啦。咁你整完咧，可能會見到我呢嗰度咧係有啲水嘅，因為我加咗好多硼砂水。咁我哋最後尾全部都係落去啲硼砂水，咁就 OK 㗎啦。就製咗啦，係茶布連硼砂水，可能我加得第一次啦，太多啦，所以就搞到我又嚟，可能因為我加咗太多硼砂水關係，我婆婆一定會鬧我聽，因為我咧就學拍片嘅，
喎，好彈嘅咯，之後繼續努力啦我哋，而家30。慢慢搞到啲粒都唔見晒得㗎啦！你話屋企冇生粉，我諗點啊？你加少少麵粉得㗎，半克就得㗎啦。呢啲咧唔係嘅，我成日都喺度。好，咁得啦。咁咧，我得少少俾你睇下。好水人啊！見唔見到？係聽唔到，同埋咧，佢係好好玩，即係好水潤啦。因為我加咗好多水，就好似加水咁。咁就係用 Oral-B 嗰啲牙膏啦，會好啲。好，而家去買翻啲 Oral-B 好玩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